OK， 觀月有條橋，一盞燈。一棵樹。阿媽嚟緊啦，跟住你啊，你阿媽。佢呢個人工湖都幾大喎，大佬。咁咩？喂，有人入住㗎咯喎！鴨仔今日。呢度係樣板間係嘛？喂，行嗰個出嘅，點解你靚仔嘅？喂，寶寶，拜拜，拜拜。棒，行啊行啊！哇！喺一棵樹上都攆幾隻公仔係咩意思，大哥？小矮人喺度向上爬啊，寶寶。向上爬。對啊，一個小矮人。我琴日想同你個仔講故事喎，但係我腦子入邊一啲故事都冇喎，大佬。點搞啊？呢棵樹都有啲詩情畫意喎，大佬。我覺得嗰度靚嘛，我而家同我。你個小猥瑣佬咁教佢咁樣行啊你啊，兩下幫你學識未？啲雀係同一個套路啦。真㗎。呢度行落嚟啊！我哋嗰邊好多人啊！嗱，睇住啊！過嚟呢邊啦，嗰度冇噶啦，寶寶。哇！啲水好邋遢啊！哇！處咁嘅喂，你睇下點解啲水突然之間？係入住咗之後，啲水會咁樣嗎，大佬？收晒啲樓啊！會㗎，
哋算啦，呢個自己行。嗰啲凳仲喺度嘅喎，其實唔係嗰日收咗㗎啦，過年嗰日係收咗㗎。係咪？嗯。唔係吧？哇！啲水有啲邋遢喎，大佬。哇！不過啲睡蓮竟然都開咗喎。行呢度有啲似行嗰個咩公園咁，濕地公園。係啊。慢慢。嗱，嗰度有隻狗狗寶寶。呢間咖啡開咗啦。開咗啦。你又知？但媽媽點咗奶茶啦。未開係嘛？開咗咁啊？擺啲假嘢啫。之前有開嘅咩？冇喎。啲睡蓮都開啦係嘛？哇！呢度都有水嘅，點解？上次有試過嘅。哦，唔知喎。對啊，而家還有住。來，好多人㗎啦，寶寶。嗱，嗰度好多人。你咪喺度坐下先。哦。係啊。捉住佢有隻狗啊嚇！好惡啊隻狗啊！喂，睇個兔仔盤都幾得意㗎，真係。唔係啊，行過咗先，行過咗呢個再落地，知道嗎？啲人係帶狗喎，真係。